大家好，呢度係一字電腦小人盒子。我哋之前出咗條片10P 嘅，即係關於呢個手機嘅綁定。咁我哋都出咗官方教學，但係都好多朋友唔係好清楚知道點樣做。咁我哋今日就實測一下，用翻2部電話去綁定呢部機，睇下點樣做。咁首先我哋開咗個 Yoga， 跟住撳一撳遙控器向上，即係入咗嚟係咁樣嘅，撳一撳向上。就 call 翻呢個綁定 menu 出嚟，撳 OK。嗱，喺做之前呢，你嘅盒子要同個手機處於同一個 WiFi 下邊。如果唔係嘅，你就而家先做一做先，將個盒子同埋嘅手機連翻同一個 WiFi。咁連咗之後，然後先做下邊個步驟。如果唔係，可能你會下載唔到或者綁定唔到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處於同一個網絡，我哋連咗啦。我哋先試其中一部電話，撳一撳你嘅相機或者你其他嘅 QR Code scan， 但係唔可以用微信，唔好用微信去掃，微信掃咗係唔得嘅，要記得唔可以用微信。好，撳一撳，跟住就掃曲。咁掃咗之後呢，你會見到佢呢度會揾到之後就會下載，我哋撳下載，再嚟下載啦，跟住開啟安裝。安裝啦，跟住開啟，允許咩都要同意啊，唔同意有時個相機用唔到嘅。然後呢，綁定，撳一撳綁定，跟住呢，再掃一掃，嗱，而家又再問你啦，同意，然後對住掃一掃你電視機嘅綁定 QR Code，咁掃咗之後呢，跟住你會見到電視機就出現要你同意綁定呢個基底盒，你同意就得啦，確定，咁完成咗呢個就可以入去啦。咁呢部就裝完啦。咁裝完之後我點睇到呢個狀態呢？你撳一撳電視機已經變咗查看已綁定的設備，撳一撳，嗱，你睇到啦 Galaxy S21 Ultra 5G。咁呢個就係綁定咗嘅。我哋而家翻做第二個，嗱，又開翻，重複做一做，打開，跟住下載，好啦，佢會提示有啲唔安全啊，同埋Pay Protect 啊嗰啲咧，你要全部開晒佢先得，你見到嗰啲安全提示都要停晒佢，如果唔係裝唔到嘅吓。搞掂開啟，跟住就安裝。如果安裝嘅時間比較耐呢，多數都係因為部機入邊設定咗一啲安全啊檢測啊嗰啲，唔緊要，你有個裝完得啦。裝完打開，允許。又再綁定啦，跟住綁定又對住電視機上邊掃一掃，嗱，留意下啦，電視機又問你同唔同意啦，同意，綁定成功。咁跟住呢一個都綁定埋啦。咁2部係咪可以同時用嘅？我哋而家試一試俾大家睇。我哋睇翻電視上邊查看已綁定嘅設備。咁而家你見到係有2個裝置喺度嘅。呢個呢就係 S21，呢個就係 Note 20。我哋2個一齊用嘅，可以睇唔同嘅嘢。個盒子亦都可以睇唔同嘅嘢。咁就綁定咗2部電話啦。咁如果你唔想用邊部電話或者想轉電話呢，自己做就得啦。
就唔需要客服幫你嘅。你譬如我唔想要呢個，咁你揀中佢，咁 OK，係咪解綁？咁你一解綁咗呢部咧就用唔到噶啦。咁當然你可以再綁翻佢嘅，就係做翻頭先同樣嘅操作，不過你就唔使再去下載咁解啫。咁如果呢部都係撳入去，亦都可以解綁。咁解綁你可以隨意換電話。目前咧就唔需要你1個月或者2個月掃一次嘅。咁啊，希望我哋用得開心啲、流暢啲。咁呢個手機版本可以做啲咩嘢呢？我哋而家試一試，撳俾大家睇下。你見到呢度咧有幾格嘅，呢格咧就係直播，即係可以揀唔同地方嘅電視台去睇。呢格咧就係點播，點播咧上邊呢度分開有電影啊、專區啊、動漫啊、短劇啊。小人嘅緩存咧係每一個分類都需要做一次嘅，所以你第一次去到嗰個分類咧，唔好急住俾佢將啲縮圖下載落嚟，咁你下次再嚟翻呢個位置咧就唔需要再等嘅。我哋而家報到，頭先我哋去個短劇，撳一撳短劇就即刻出咗嚟噶啦。譬如撳落呢套，跟住咧就有集數俾我哋揀啦。咁你揀中嘅集數咧就可以播放。嗱，暫停，同埋佢有個功能我可以下載嘅，見唔見到？撳落去可以將呢套影片咧下載落嚟。譬如我要下載呢一集，添加下載成功，查看下載。嗱，呢個就下載緊啦。即係話你可以喺屋企裏邊下載完，然後出街睇就唔使用自己嘅 data 嘅。咁如果你唔想要呢個呢，暫停，咁就停咗啦。可以喺管理呢度，將你下載或者唔要嗰啲嘢呢 delete 咗佢。呢個功能呢係目前佢先有嘅，其他機冇嘅。同樣都係有點播直播。我的呢度呢就係啲歷史記錄觀看啦。呢個就冇乜特別。主題呢度呢可以有幾種啊，俾你切換嘅。直播我哋譬如試一試港澳，跟住睇開資訊台，咁就播啦。撳落呢一個位置，可以將個畫面呢變翻大，再撳一撳就變翻做正常。嗱，唔睇啦，就咁樣褪翻轉頭。咁你出翻嚟之後，佢嘅 Apps 嘅名咧叫做 YOGMO。呢度都係 YOGMO。咁而家我哋試下解綁俾大家睇，解綁咗之後睇個 Apps，佢仲入唔入到去？而家我哋撳入去解綁，先解咗呢個。我哋而家打開個 Apps 睇下佢會點樣。仲未 close 佢，我哋熄咗佢再開一開。嗱，入唔到去噶啦，就係需要你重新綁定。佢而家係見到咁樣嘅，需要你重新綁定。我哋再解綁埋呢個。好，跟住再開一開個 Apps。嗱，兩部機都冇啦，同呢部機冇關係啦。咁你有其他電話嘅話，你就再自己去安裝或者重新綁定。平板都係同一個做法。有幾個重點同大家講一講嘅。有啲電話咧入邊有一個叫做Play Protect， 好多時候佢提示你嘅就係呢一個，即係你裝唔到呢，多數都係同呢個 Play Protect 有關，即係呢個喺呢度，一定要停咗呢個功能呢，你先裝到嘅。如果唔係呢，好多會擋住你，唔俾你安裝。咁題外話啦。你裝呢啲 Apps 咧，我哋都係希望你用一啲閒置嘅電話去做，
即係冇乜銀行資料啊，冇乜付款嘅 Apps 喺度，然後先裝。咁唔係鼓勵大家去安裝呢啲 Apps 啊，只係今次同大家測試下，我哋都係以安全為主，希望大家攞一啲閒置嘅電話，冇咁重要嘅裝置咧，去測試呢啲功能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嚟到呢度啦。